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anne，而家翻咗嚟深圳，嚟到燕南站。我第一次嚟燕南站嘅咋，咁咧我就喺呢個 C 出口出，因為咧我睇啲 YouTuber 大佬教啦，咁就話咧呢個燕南站一定要出 C 出口，因為其他咧就行樓梯嘅，唯獨呢一個咧有自動梯同埋有 lift 搭嘅。咁今日翻嚟呢度做咩咧？就係打 Pickleball 啊！朋友邀請我翻嚟啦，玩下，咁一陣間影俾大家睇。而家首先咧就想去揾食先，咁我就想去寶樹里嗰邊食少少嘢當早餐，跟住先去做運動。C 出口一出嚟，而家轉左直行，應該好近呢，就到呢一個寶樹里噶啦。其實應該係 A 出口呢，直出就係寶樹里，咁但係啦就係唔想行好多級樓梯嘅話要，咁所以呢，我都跟翻就喺C 出口啦。哇！呢度一出嚟全部都係食肆，左右兩邊都係。C 出口轉左，已經到我哋今日 Pickleball 嘅場地啦。不過打波之前呢都想食啲嘢，所以呢就先去咗寶樹里嗰度揾地方食個早餐先，都好近嘅啫。過咗呢一條斑馬線直行，好快就到。哇！好幸運啊，好好天啊！而家直行就係寶樹里啦。影一影返俾大家睇先。其實喺燕南站 A 出口一出就已經到寶樹里㗎啦，不過就要行樓梯，所以就睇下大家有冇咁嘅腳骨力啦。大家睇下，嗱，佢一入嚟呢，下邊呢層基本上全部啦都係一啲食肆嚟㗎啦。而家行過去呢，就係嗰間 Egg 爆蛋吐司。今日嚟呢一個 Egg 爆蛋吐司呢度食個早餐先。佢呢間店啦，應該都係食啲輕食嘅烘焙啦，同埋飲下 coffee 咁樣。影一影呢一間小店嘅入邊環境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就係簡單地有個餐牌啦，而地方一眼睇晒㗎啦。基本上呢，佢主力應該係做外賣，得2張台坐下嘅啫。終於坐低食翻個早餐啦！哇，俾你睇下呢杯冰美，太熱啦，忍唔住一定要飲凍嘢。跟住另外咧，呢一個咧就係吐司啊！哇，睇得超豐富啊！我盡力食啦，肉鬆、紫菜、芝士雞蛋，勁豐富。呢個餐呢，我就係喺美團嗰度買，人民幣18個8。本來佢唔係配美式咖啡嘅，但係呢度啲職員好好，都俾我照改咯。食完早餐，我哋又調翻轉頭行，方向係行去燕南站 C 出口嗰邊，嚟到今日打 Pickleball 嘅場地啦。首先去3樓登記。呢個登記處攞咗場，攞咗牌先。呢一度有個室外㗎啦。而家我哋去 VIP 區係喺地下1樓呢一層嘅，咁就係有冷氣嘅。Hello，而家已經嚟到 Pickleball 嘅場地啦，攞埋個牌添啊！因為咧，我哋咧係 VIP 區咧，220蚊一個鐘，咁咧佢就會借埋牌咧同埋波俾客人嘅。第一次打 Pickleball。簡單介紹翻今日嘅場地資料俾大家聽啦。呢一間店叫做 Go Park， 係喺燕南站 C 出口嘅啫。book 場呢就只需要咧喺微信嗰度啦，打翻 Go Park 入到去佢哋嘅網頁嗰度。咁我哋今日呢個啦係 VIP 場啦，就220蚊人民幣打1個鐘，就會借埋拍同埋波俾客人嘅。普通場嘅話只需要人民幣82蚊1個鐘，不過當日就已經 full 咗啦。哇！啱啱咧已經打完1個鐘頭嘅 Pickleball啊，今日得2個人打，所以攰到爆炸。第一次打，其實個體驗都幾好嘅，睇下下次有冇機會喺香港打先。因為燕南站 C 出口轉左，行到嚟呢度振華路呢個標誌，
呢度就係個 pickleball 嘅場地啦。而家打完 pickleball，我哋又再去翻寶樹里嗰邊按摩。呢度過馬路直行就到噶啦，過馬路直行。影個寶樹里嘅正門俾大家睇下先。寶樹里呢一度有個路口直落就已經係盒馬先生啦。而家去爺爺筆泡茶先。已經唔係第一次幫襯爺爺筆泡茶㗎啦，不過之前都係喺金光華廣場嘅，今次第一次嚟呢間分店，呢間仲要係24小時添啊！爺爺筆泡茶嘅飲品真係好抵啊！呢杯飲品啊，青提檸檬水，我喺美團嗰度買4個3毫3人民幣咋，都好好飲㗎。喺爺爺筆泡茶嗰度飲杯嘢唞順條氣，跟住就嚟今日按摩嘅地方，都係喺寶樹里嘅3樓艾盧。我都係喺美團嗰度見到有呢一間店嘅啫，入去睇一睇先。個環境呢都幾靚嘅。喺大堂嘅右手邊啊，呢度有個小小嘅地方啦，就係俾客人啦按完摩之後啦，可以喺度坐下飲下嘢，同埋食一啲輕食嘅。呢度有啲樽裝飲品啦，俾客人任攞嘅。另外咧，亦都有啲輕食嘅，例如雲吞啊、湯圓咁。而家咧嚟咗寶樹里嘅3樓呢一間叫做艾盧 SPA 啦，咁咧佢就係比較靚啲嗰一種啦，可以喺度沖埋涼啦，跟住咧亦都有提供啲輕食啊嗰一種啦。因為我哋咧啱打完 pickleball 啊，好熱啊，想沖一沖個涼啊，咁所以咧就嚟咗呢一度啦。點解會揀呢間按摩店呢？就係因為我好需要沖涼啊，一定要揾一間有浴室嘅按摩店。咁呢一度呢係有浴室嘅，但係佢最大問題啊，浴室竟然係冇得鎖門㗎。不過都唔理啦，求其沖一沖啦。影一影呢個雙人嘅房間，2張床啦，有埋3換嘅。嗰度有個洗手嘅地方，有個梳化。按完摩出嚟已經整好雲吞加糖水啦。呢一間按摩店啦係按得唔錯嘅，我哋按咗1個鐘頭嘅中式推拿啦。喺美團嗰度啦就149蚊人民幣就按1個鐘免小費，仲連埋輕食噶啦。咁我最欣賞咧就係咧個師傅啦按得好好啦，小姐姐按得非常之好，好夠力水啦。其次就係佢呢度嘅冷氣非常之充足，係我哋香港嗰種冷氣嚟嘅，所以我覺得好正好舒服。呢個商場咧今日係星期6啊，但係咧冇人嘅喎。今朝早食早餐個地方咧已經咧係冇咩人啦，到而家打完 pickleball再嚟按摩，成個商場仍然都係冇咩人啊！唔知係今日天氣唔好咧，定抑或呢個商場嘅人流真係唔多啦。喺3樓影一影個環境俾大家睇下，呢個寶樹里商場睇唔睇到啊？冇咩人㗎。2樓呢度有間髮型屋，跟住呢度就有間點都得茶樓，呢度仲有間湖南佬飯鋪，隔離有間洗面嘅，呢度有另一間按摩店運動康復，跟住有間洗面嘅。哇！全部都係喎，呢間又係美容店，呢間就係學琴嘅，前面有個係瑜伽同埋 Pilates 嘅店。哦，呢度有間熟悉嘅思域養髮。哦，呢度有間美甲店。落返嚟地下呢一層，麥當勞，跟住呢啲全部都係食肆，一紮全部都係南昌粉麵、名廚黑名冰室。呢一度有間生活優品館，地下層呢，佢有一個自助球台館啊。對面就係盒馬先生啦，入去睇下盒馬先生先。蔬菜區呢邊就肉類，
盒馬嘅麵包區。呢一間盒馬先生呢比較細啲啊，佢樣樣都有嘅，但係就好迷你啊，變咗啲位置。榴蓮啊，大家鍾唔鍾意食榴蓮？佢都包得好好嘅，唔算好大陣味，但係仍然都可以聞到少少榴蓮香味。海鮮區，揀完啲海鮮，甚至乎可以即刻嚟呢邊加工。生蠔、海蝦、青口，呢邊就熟食區啦。香噴噴嘅豉油雞啊，熱辣辣，免費代加工嘅買咗。乳鴿35.9一隻都唔平喎。粉絲扇貝、蒜蓉生蠔，一隻雞，啲熟食真係好吸引啊！哇，小龍蝦，買咗之後啦，佢呢度呢仲有個用餐區域㗎。喺呢一間山，再過對面就已經係另一個商場啦，就有個好大嘅Walmart，而家就行過去睇下。嗰邊就係寶處理 A 出口，跟住行返前嚟呢一度就係Walmart啦。Walmart隔離下邊啦，又係有好多嘅食肆。兩邊都係㗎啦，影下呢個商場俾大家睇下，全部都係理髮店啦，15蚊精剪，美甲 QQ 甲49.9，哇，老人剪髮12蚊，民生商場呢一個，好。我諗應該冇咩特別嘢，我啱㗎啦，我直接入去Walmart算。而家已經嚟到燕南站嘅Walmart啦，呢一間Walmart啦話好大嘅，佔幾層㗎。我而家呢一上就上到嚟2樓呢一度啦。樓下個商場呢有少少暗同埋噏耷，但係上到嚟Walmart又完全唔同嘅感覺喎。烘焙區。幾大個範圍，全部都係冷藏區，全部都係需要冷藏嘅食品。哇！你呢間Walmart正啊，又大又唔多人，慢慢行，慢慢揀。水果吧，哇，好大陣水果嘅香味啊！成個區都係啊，大樹菠蘿都有得試食嘅。哇，西瓜試食唔怪之得咁香啦。上一層先，一上到嚟全部都係沖飲、麵類、糧油、廚房用品，沃爾瑪自己出嘅飯啊，番茄牛腩便當、台式滷肉便當，12.999咋，微波爐叮2分鐘就食得。呢個仲正，都係沃爾瑪自家㗎。小炒黃牛肉鮮米飯、牛肝菌爆炒黑豬肉，14.999，呢個仲勁啊，唔使擺微波爐啊，佢自己啊自熱鮮米飯啊，又係沃爾瑪自家產品，紅酸湯米線9.999有3個啊。沃爾瑪自家品牌嘅茶飲物，呢一
一個區就係電器、廚房用品、家居清潔、床上用品、個人護理。好勁啊！仲有個咁大嘅服飾區，有齊童裝、男裝、女裝。今日喺燕南站呢度話咁快啦，就玩咗一日啦。今朝早啦就嚟到燕南站嘅寶樹里嗰度啦，食咗早餐，跟住就去打 pickleball，打完之後又翻去寶樹里嗰度按摩，跟住再行埋 Walmart。今日嘅行程呢非常之豐富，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呢個分享啦。記住要訂閱、like、share， 仲可以留言俾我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